算啦，我右邊啦，今次都係，但係擺中間咯部機。你等我手。啊！我熄咗個數據佢嘅。好啊。寫答寫幾號啊？我寫咗。我複細翻先。陣間拍唔拍606啊606影過。影過，唔影。唔係喎，改咗路啊！改咗咩啊？裕民坊啊！唔係唔影啊！影啊唔影啊！喂，有咩特別啫嘛？裕民坊。唔係啊，我記得619人拍咗啊。海匯啊！喂，如果你有個人，哎呀，我唔記得帶銅鑼添。咩事啊？喺邊度？嗰度打銅鑼啊！我都係一個銅鑼戰士嚟㗎。壞報站機嘅，唔係好細聲。顯示屏壞咗啊！咩啊？你有冇 Blue Tap 啊？有冇多一個 Blue Tap 固定佢啊 ？Blue Tap 啊，係大 Blue Tap 啊，你個 Blue Tap 啊？終於入去啦！多謝你啊！小西奔南端半島。仔電車。
H，你解咗啦？我睇八 H，喂，炸雞點得？八 H 經景小西灣總站，好啲啊！東華東苑。我哋嗰啲咧嘅行車記錄咧，哇！啲司機都乜原來咁經㗎？係咪啊？係咯，巴冰搞嘅咯，係咪啊？搭永。先發隻耳咯。香港邊個喺度放放聲音啊？你第一次睇到我拍片啊？係啊，你睇到10 Pro 係啊，點樣啊？你覺得 OK 啊望下啲咩事？我真係第一次搭七字頭。咩啊？係咪香港真係係咪鎖咗機嘅？你冇聽？係啊，咩事啊？你都鎖咗機未解鎖。係啊，未解鎖到嘅，你有冇睇到？有。拍片係咪鎖住咗嘅？係啊。新嘅咩話？將咯，真嘅。我已經咗54次啦，通常識錄真。我廿歲先去打。其實77A 係咪都算快車㗎？我覺得應該係77A 改制加快啫嘛。係啊。哇！睇嚟都有街坊捧場。喂，我想問咧，各位，如果我呢一班到咗田灣搭971，轉叮叮可唔可以7點前去到銅鑼灣廣場？喂，唔知我揾啲971田灣堅尼地城總電車總方巴士站啦。下一站小西灣村，小西灣村。冇清楚。但我哋應該搭7號定係971啊？971。佢點解好慘？估咩嘅？估咩？可以講下佢時間㗎。你知唔知道咧？有人話咩插隊咧？人哋唔係話我湯石，竟然話我 ON9喎。你覺得點啊？喂，各位，記得唔好亂咁叫人拖晒唔得㗎。係啊，但係有人話我插隊啊！亂咁就話人抬咧係㗎。A 通有人插隊。因為插人歧視條例。插隊然之後我唔知唔係啊，你有人話人抬咧係唔得，因為殘疾歧視條例問題。佢哋話我啊，我插隊。係真係唔得㗎。插隊喎！插隊竟然飛嚟好大個網，係湯嘅。亂咁話隊，亂咁話人拖實唔得㗎。殘疾歧視嚟㗎。你有冇聽過 Down syndrome？Down syndrome 個香港跳快健台接觸合劑，我哋話好頭，自己唔好學。喂，各位唔好亂咁話人頭嚇，係唔得㗎。殘疾歧視。嗰個肯定。兜永今晚會翻英國。兜永我想兜永，你咪想兜永移民英國嘅？係。翻到英國之後，你覺得點啊？英國會俾人殺嘅。兜永喺英國嗰陣時咧，佢英國會有槍嘅，殺咗佢。係啊。死
間好耐，所以我搭叮叮過去咯。喂，sorry，呢架車大概幾點會到田灣啊？大約70至80分鐘車程。大約啊，係啊，大約70分鐘。但係幾點到啊4點。 6點哇喂！我想問，如果我哋翻返去銅鑼灣廣場，你建議我行香港仔上定係兜薄扶林？ 33X 唔經嘅喎，就梗係差異嘢啦，差異嗰啲咯。香雪食華媽都唔認得喎。梗係過薄扶林咯，係咪搭7號啊？好似係唔係要轉車嘅咩？ 7號要轉車，但係如果行去銅鑼灣嘅話，乜車都去唔到咯。我可唔可以搭41經轉1號釘？可以。睇下1號釘。兜咗個大圈，點都係見到個總站嘅。唔到啊，有啲似一個圓形嘅咯，係咪啊？唔係，真係四方形嘅設計咯，你覺得係咪啊13分鐘，唔係喎，12分鐘。12、13分鐘。開車到而家大約12分鐘。下一站翠灣村，浸啲揀咩？下一站翠灣村。我原本咧我行程架到呢度嘅，但因為打風，所以我就係去咗利東食嘢先咯。係喎，未食嘢喎。陣間去嗰度食咯，田灣商場食嘢啊！田灣有 M 記，不過係哇，好少嘢食。田灣 M 記係將我外嗰邊嗰條街喺田灣。要去田灣食嘢一定要。田灣啦，我哋好冇啊？好啊！跟住食完之後再影翻回程。好啊！好啊！ M 記咯喺嗰度。好。係田灣將澳位嗰邊我試下田灣街。我同你一齊食啦，好冇啊 O K 啊。不過我就唔食住，你慢慢一期食，我就你食咗啦，因為係啊，我食咗麵咯，今晚要食。咪一齊食下午茶咯，我一齊食下午茶咯。O K 啊，好啊。去嗰度食下午茶咯。偷地食宵夜啊咁。食下午茶我哋。你都食咗啦喺屋企，偷地食下午茶。我都諗住想食少少嘢，但係唔使食太多。今晚仲要去食燒，唔係去食烤肉啊！田灣總站。Come on！食意義，即係報警熱線要食啱999報警電話食意義錢。係咪係咪咧啊？係咪你咪會拉佢坐？你咪想通下交嘅？係啊。田灣總站。 Q train 嘅，係咪啊？嗰個場。咩話？
相片。咖喱好啲香。大家知唔知道咧？嗰、個都可以係因為一份大學 project 而觸發㗎。對。我嗰邊翻去。我有去過西營盤整牙科咯，係16年嗰，唔係16年嗰次咯。10年前。係啊，10年前你有冇去過？你有冇去過嗰個咩西營盤嗰度又係有牙科嘅？你知唔知你係㗎？咪講緊菲臘啊？咩啊？菲臘牙科？係啊，西營盤嗰度啊。嗰個醫院度，嗰咩瑪麗醫院啊？瑪麗喺博富度。唔係，哇西灣西營盤嗰個咩醫院嚟㗎？嗰個整牙科個咩？嗰個菲臘啊，咩？菲臘牙科，菲臘牙科，我明啊，我去過啊，我去過啊。港大㗎。可能係以前正常翻晒。我哋應該咧就喺老年嗰邊再第二線東岸嘅，嗰下先就直接去新香港仔線路轉車站788就係咁啦。應該係行77，呢段應該係行77嗰條路嘅意思。77啊！錯錯，呢條路唔清楚。第一次㗎。但係點睇都唔似77喎，因為我記得77梗係兜呢個耀興道㗎嘛。你試下打你試下打電話嗰個打嗰個單位嗰個係咪有咩？Mr. Nicky 話你下年繼續啦，係咪啊？係啊。你學校可唔可以俾人睇更新啊？嗰張相我未睇過更新。嗰個咩翻新嗰啲邊咩嚟㗎？下一站新城街你。嗰個係咪翻新啲咩啊？學校翻新咗啲乜嘢？喺呢嚿 WhatsApp 嗰度。唔係喺個910路嗰度啱未啊？係啊。 910路啱未啊？睇咩事？哇！睇下，包你讀單位翻嚟，呢個單位你讀個單位有啲同。你睇個咩事？單位嘅係咪啊？咩嚟講？單位嘅。喂，想俾人罰錢啊？嗰個係個巴士迷嚟嘅，我知呢度罰錢㗎。係單位嘅。單位造成嘅。唔係我㗎，係單位做嘅。你睇下呢度。下一站係咪？單位肯定單位會罰下一錢。站海淀街。你睇下呢個咩嚟？真係喎，真係要翻新啲咩啊？我有啲嘢都翻新啦，係咪啊？你睇下葉耀文咧，呢個真係好似葉耀文嚟嘅呢個。東西三方向。係啊，呢個葉耀文嚟嘅。你睇下着住呢啲，葉耀文着呢啲長褲嘅。你睇下，你 send 俾陸永林睇嘅呢個人，真牛拍低嘅。你寫俾陸永林。佢翻大陸啊！唔係啊，你可以分享俾一啲蔡家豪分享。蔡家豪分享呢句。你都係葉耀文啊嘛？係啊。我通常係着呢啲襪嘅，你睇下呢個 friend。係啊，但係濕曬啦，成對襪。唔係啊，唔濕啊，你睇下呢。OK 啊。我成日着呢套。我成對襪濕火啊！下一站西灣河下一站西灣河文娛中心西灣湖站。
花邊度啲 M 記啊，張學偉咯，嗰個位嗰度行過去上斜咯。係啊，上斜嗰度有一間。我就知係咪好似係個咩另外張學偉咧係嗰個係明愛樂務嘅機構嚟嘅喎。OK 啊。你知唔知道咧？呢個咧，你係咪呢份嘢你想俾你係咪會俾 Darwin 定係俾周永樂？如果你俾周永樂，梗係要周永樂啦。係啊，Darwin冇俾嘅。你唔會俾佢係咪啊？係啊。因為費事佢偷嘢，係咪？你呢個人喺度成日都喺度偷嘢，所以你係咪唔俾佢啊？係啊，唔俾佢啊。所以我俾咗你嗰個巴士模型，跟住你有冇俾人哋先？有。你跟住就俾咗邊個？周永樂。所以落走咗啦。哦。佢好想要你嗰份嘢咩？做咩佢想要我？係啊，佢話係我送俾你嗰份嘢，你要俾佢㗎。啊。你知唔知咧？人哋就話，我知道咧9月開學日咧係，我覺得我好擔心你嗰個陳子源老師咧有機會擔任你嗰個司令台咯。司令台。你知唔知啊？你覺得陳子源老師係咪好適合咯？係啊。陳子源老師會換成司令台。係啊。你覺得係咪啊？係啊。佢會擔任司令台咧，就話咩召集嗰啲同埋 call 人落嚟頒獎啊嘛。係啊。係周永樂啊嘛。係啊。我覺得咧，嗰個就係陳子源老師咯。但係不過咧，陳子源老師跟住咧，嗰個袁 Sir 就係嗰邊，袁 Sir 冇變過，即係陳子源老師就轉咗去行去做司令台咯。OK。你覺得陳子源老師係冇會講嘢嘅？係啊。佢會跟阿盧 Sir 一齊咯。係啊。意味住陳子源老師係跟盧 Sir 咯，係咪啊？係啊。我覺得最擔心嘅係鐘宇軒咯。係啊。因為咧，佢運動會咧係佢嘅甲組咧係碰到楚正同埋阿阮奇峰一 team 嘅。係啊。你知點解？知啊。佢哋係互相殘殺啊！佢哋係互相殘殺啊！你覺得點啊 ？OK。佢哋會實輸啊！你知唔知啊？鐘宇軒肯定會實輸啊！你知唔知啊？知啊。佢碰到阿楚正奇峰，因為楚正奇峰係10年㗎嘛，佢哋係升咗入甲組㗎啦。你覺得咧？好嘅。肯定鐘宇軒會攞唔到咯，係咪啊？係啊，攞唔到。下一站鰂魚涌街，嚟到下一站嗰贼邊魚涌街。唔係嗰個各位。你睇到成日都用 iPhone 嘅，係咪個個都用 iPhone？係啊。iPhone 啊。你睇到個鏡頭係咪大咗啲嘅？梗係啦。車廂站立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對於安全點，以前的防standard operating the bus compartment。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你知唔知道咧？你有冇睇到咧？同跑馬地馬場咧，銅鑼灣嗰個咧係好多鬼佬都係用 iPhone 嘅，你覺得點啊 ？OK 啊。有錢，你知唔知咧？你知唔知道咧？有咩話你？呢啲咧銅鑼灣嗰度咧，跑馬地遊樂場咧好多鬼佬嘅，你知唔知啊？鬼佬係用 iPhone 嘅，你覺得點啊？ iPhone 係佢哋嘅國民品牌啊嘛。你
中天打嚟嘅。佢哋係有錢佬啊嘛。喂喂喂，中意啲你喺邊度啊？喂，咩事啊？喺邊度啊？咩啊？你柴灣東啊？你都去影77A 唔係770啊？你都去770啊？佢都係㗎。已經喺柴灣站、唔係啊，唔係鰂魚涌啊！太古坊啊，太古坊鰂魚涌站。你而家鰂魚涌啊？邊個嚟㗎？周津、中宇軒。我 OK 啊。我哋坐770嘅已經。陣間田灣再見啦，佢講。陣間田灣見。田灣再見啦，拜拜。你 IG 喎。知唔知有紋身？你知唔知咧？我哋啲老師都紋身嘅係咪？你有冇見過？係啊。好多老師都冇紋身啊嘛，係咪啊？係啊。我哋啲同事就最多紋身啦，你咧又有 Apple Watch，你咧？係啊。佢攞嚟嘅人。我自己拉緊啊。唔係啊，我叫你由邊度開始嚟喎，好似叫做。唔係啊，有寫我自己。你嗰個咩嚟㗎？你嗰個 Apple Watch 嗰個新嘅咩？唔係我爸爸嘅有月票嘅。啊！你用月票啊頭先？搭九巴用月票啊。頭先有冇搭九巴？有601咯。喂，呢個邊度買㗎？我爸買嘅。你嗰個係嘅 MAX。記得我爸買嘅呢個。你仲記住應該係超。你知唔知道希頓你嗰個小學嗰個咩已經冇晒常識科啦？咩啊？常識科已經分拆咗叫人文科啊！嚇？小學啊？係啊。唔係啩？喂，但係香港嘅人文科係咪應該教翻啲歷史，即係講翻嗰啲平權歷史嚟啊、方爵士啊嗰啲嘢？係啊係啊。可以晒啦。人文話？但係而家好多年小學都有辦法咩欺凌小人、欺凌係喎，有嘢未嚟？拉咗啦。自教啊！唔係，好似有好多都未啦。有好多搞到入咗廠咧，做過咩書院欺凌時，我真係咧網絡欺凌啊！我哋不過都唔使確保自己都係條女。唔係啊，佢叫拉啊。幫手拉就啦，係幫手嘅啦，幫手嘅唔係啲咩？哇！佢咁大，哇咁大魚，陣間去田灣點搞啊？又要食嘢，你又要。我睇你啲嘢嗰個咩？呢啲相先。啲相冇，啲相就冇啦。我睇你嗰個 MTR Mobile 啊，我睇你 MTR Mobile 得。嗰個咩睇你嗰個咩出閘嗰啲啊，有冇多數出閘嗰啲地方 ？MTR 分，跟住就撳我襟章，你睇下咩？你睇下你徽章多唔多出閘？你一個都冇出過閘㗎，要登記㗎，要登記㗎。我差唔多要過老年，準備上東朗路。呢棟後面係老年。逢星期1至5，唔知停立到8晚辦公時啊，有得入。去健康村直上東朗啊！都係咩啊？健康村跟住琴行街，跟住到北角先。去完北角先上東朗。呢度已經北角路啦。唔係啊，喺周圍。仲未過。唔係係咪今晚18X 嗰條走線上東朗啊？唔係，應該唔係呢個路口，係下個路口。咁應該係18X 嗰個路口喎。係啊。應該係呢個路口轉，但唔係行呢個位上。係咪18X 嗰個琴行街嗰個位轉右上東朗？好似18X咁樣咯。係啊。應該我就估係18X。咁應該係北角碼頭嗰邊上。哦。北角碼喺呢度上。
個係18X 嗰個喎。 102個位咯，102P 啊。移民邊度？出咁應該你知唔知咧？交緊移民呢個之後咧，使佢將佢嘅生活費、住宿費同埋生活費、住宿費、膳食費嗰啲，全部都變成窮人。係啊，呢個就淨係咁大俾嘅地方。好嘅。下一站你知唔知威花園，英國咧，包英嗰度咧，下一站建威花如果園。包英咧喺英國嗰度咧，佢連生活費、住宿費同埋膳食費咧係冇晒錢用啊，絕對變成窮人啊！抵死啊！抵死啊！絕對係窮人啊！係咪想佢變成窮人啊？係啊，你知咩叫窮人？即係冇錢咯，係咪啊？你係咪同各位，今日我着拖係因為今日落雨啫。我有諗過，但係我係費事搞到隻腳臭啫。哎呀，總之我都着我着拖鞋。屋企都見到着，但各位，我諗住同你大家食，不過食一杯雪糕啫。我唔想食咁多嘢，因為今晚7點要食烤肉啊。咩啊？再同班 cosplay 朋友一齊添。乘客在车厢站立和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冇錯。當係已經，我想佢，你知咩叫窮係咪？係啊，佢好窮。 1號駕駛數啱啱發出，啱啱發出1號駕駛數3.20分。即係應該最多啱。係啊。如果冇錯咧，台灣人我係幫人整低嘅，講嚟講去。一定好啊！睇佢有咩好嘅朋友睇呢個位，係。喺前面嗰個位轉右上東廊啊，係啊係啊。嗰即係18X 嗰度。咁快香脆啊！快！下一站香港仔隧道收費廣場。我記得舊香水嗰已經好足改咗名做黃坑醫院啦。係啊。第二個廣告就係前廣告嘅食物請在此集落車一定會火啦。因為坐喺度做嘢，而家上緊正去香港仔隧道㗎。
哇！我要玩到中意添。我坐得死啊！1450。咁快嘅？公路啊嘛，公路係好快咯。公路快啲。聽日可能喺七仔食啲嘢算啦，好好食麥當勞。你試下食麥當勞。熱氣啊！睇下點，睇下去到前方幾多點先啦。好啊。4點前一定到咯，因為而家都去到香港。呢個咪 RS 27啊，俾你睇下27。呢個27，呢個26。睇下27有啲唔一樣。而家我呢個手機班車少嘅，係時間28啫。哇！又有汽水機買啊！但好貴氣咯，真係好貴。唐氏新聞台邊度？前面咯，區有汽水買啊！攞去相機嗰個。黑色嗰個。係啊。你睇有新汽水機買啊！哇！即係前面嗰個站係咩嚟㗎？係啊，前香港就係佢講係啊，係啊，黑色相機嗰個啊。邊度？下一站紅竹坑醫院、博良豪醫院、海洋公園。夠站。廣場醫院、一本醫院、海洋
站嚟㗎，呢個站。改咗名啊，因為咧，我呢個本身係香港仔隧道嘅站，就變咗。因為開咗新嘅香港仔隧道啊嘛，哦所以改咗名啦。我都唔會嘥咗個站咯。係啊，唔會浪費啊，佢同會埋呢個咧，主要都係 search 咧，係去海洋公園嘅。呢個站係啊。聽機係啊。2424。睇下呢個咩？咩2424？你幾時更新㗎？你個更新有有一集2424。有呢個站係咪？唉，七零哇，係咪八本上面710嚟㗎邊個站 display 咧？我都要知啊！咩黃竹我灣新聞？知啊！啊，八本上就南岸山啊站咪係車手。八本上都有架車嘅 display 咧。呢個車係得 A150嘅。150啊！ update 咗，update 咗啊！喂，各位落車記提一提司機咧，話呢架車上面嘅顯示係輕咗。我得咯唔係等，如果等陣真係撞壞咗啊，話先至同我嘅師傅講。又拎嘅。佢又拎喎。得，不過各位，記頭先第24個站係輕咗先，如果陣間再輕要同司機報㗎。我就如果真係輕嘅話，就同我師傅司機。所以我話聽咧，我係睇到點落車。再輕佢而家，輕埋熄咗。但你估70、70係邊啲考住咯？咩位啊？再話係咪9、24、27啊？得，唔該晒。我等陣同個司機講。啱啱後面嗰位係細路，當時記住有19、24、27。我記得。又係黃巴酸就係白個鬼啊！我一齊。講佢都設計得幾好喎，OK 嘅。嗰個視覺錯覺咧，之後
㗎？暫時4個站輕咗，至少4個。九仲有幾多話？ 927。哦27。24。哇！我咁多單仔，如果見到有輕就講聲啊，一定係你講啊！我講，大家幫手聽。乘客喺車廂站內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其實 APL 咧係幫係咩啊？ APL 嗰個咩老師已經唔會再係幫老師㗎啦。握扶手，確保安全。你覺得係咪啊？下年唔會。哦，呢度條石頭喺度咯。即係話無論點都好，呢架車來回都要經華貴咯。係啊。做回收你有聽過啊？回收我覺得你有去過美國咯。你去過？我諗住你下次試下去美國咯。我下次建議你叫屋企人下次陪你一齊美國。錢啊！咩啊？冇錢去啊！咩事啊？仲未有錢啊！太貴啊！今日師兄咩？五行建議啲啊！你大個先去美國啊？係啊，係啊。都輕咗喎，又輕咗。係又輕咗。馬來西亞你都去過？唔係啊，佢依家直接冇咗，佢依家直接係冇上一個站即係30，即係停咗喺度啊，喐唔到啊！即係30之後停咗啦。你會話美國嗰啲好貴咩？有喐啊有喐，好貴嘅。即係又食翻。你有冇錢去美咩？ 31計唔計啊？冇所謂啊！ 31唔計咯。美國係差7倍嘅喎。係7.7。 7.7，即係接近8倍。唔係，因為香港係聯繫匯率係要用7.7去計匯機咯。10.4就係英國咯。你通常你攞10咯。英國係差10倍咯。唔係啊，雙向單行㗎。因為啲有紅綠燈嘅。翻個時間對面。買翻個時間。我先一個俾同事啊嘛。或者2。啊，個。保險做食喂，咯。 31有嚟嘅。你諗住會唔會？你咪話你屋企人係咪唔去美國嘅？係啊。做咩事屋企人唔俾你去美國嘅？佢話咩？冇能力去。因為冇錢嘅問題係咪？係冇錢啊！哇！撞樹啫。好信用。即係回程可能都會撞一下。得開係咪啊？當然死你唔死就唔死。今晚要翻英國係咪啊？要翻英國。如果你喺邊度？喂？如果我到咗。喂，華貴啊！喂，係啊。你啊？係啊，咁你咧？你而家到先到㗎？我都係啊，我就嚟到華國，唔係，我就嚟到銅灣啦，差唔多。喂，你俾我睇下你架車係點樣？咩橙色車啊33.333個站，第33.333個站。哇！全程都好多站啊都。啊！下一站離岸中部位國際機場。一陣再撞樹，有機會又要撞樹先。
今次到你呢邊咗先要收你做咩啊？先要都好似如果你希望你大個咗之後咧，想你移民美國咯。係啊，你咪諗住想移民美國啊嘛？得你美國你有冇諗住會唔會帶過去美國啊？有你諗住帶個會翻移去美國咯，唔會留喺香港咯，係咪啊？ OK 啊咩啊？ ，OK 啊，你諗住帶個戶，你大個咗之後，你會去移邊度啊？美國唔好留喺香港咯，係咪啊？美國咩事啊？美國咩啊？美國嗰啲錢係好過英國咯。係啊，啱先先邊個係英國？抵死邊個啊？答應佢咩事啊？移民英咩啊？等啊，移民邊度啊？英國變成窮人啊，係咪啊？係啊，你咪想佢變窮人啊嘛，係咪啊？係啊，各位，呢個命令者咧，嗰個咧佢係做個牌即係好似擁有阿翠紅嘅。咩啊？張奧偉係擁有翠紅，唔知定係邊個咧？總之好出名。原來呢個工程啊，你睇下面。啲老師係咪移民咧？係咪因為會將啲屋企嗰啲全部都拆咗去搬去英國？官都係咁啦。咩呢度咪間麥當勞啊？係啊，行上去咯，係咪啊？係啊，行落去。行落去咯。上次你影48嗰陣，我企喺呢度見到你哋喎。咩啊？上次你哋影48嗰陣咧，我喺呢度。深灣咯。但48最終冇取消到。係咯，所以冇出片。各自咯，係咪啊？係啊。暫時今年各自啫。大個即係逼我哋啊！運輸處喺度，即係運輸處喺度逼我哋嘅。同埋啲市民啊，可以上去灣總站。你喺度食咩啊？後面有 M 記，咁 M 記你知啊？ M 記啦，係咪啊？食少少咯咁樣。即係差唔多。係啊，哇！鐵部機都香晒喎。落雨香片啊。部你睇下你呢部。係出邊啲雨嚟啫，嗰啲唔叫香，係不可抗力因素。可以。哇！唔使1個鐘喎，居然。1個鐘頭食翻 M 都話差唔多好似都要70至80分鐘啊！但係呢個，但係我哋就車手啊！車手嚟㗎啦。哇！司機係咪我媽呢個卡？卡咗冇錯係7月。唔係，你知有冇聽過咩叫假 iPhone 啊？假 iPhone，單位送咗假，我送嘅單位都係假 iPhone 啊！細路。勒索佢2000蚊係咪啊？係啊。張床4.25或者4.45分冇價。唔該晒，喂，唔該晒各位啊！喂，唔使1個鐘，啱啱好。真係唔使咁做。哇 Blue Tap 啊！ ！Blue Tap，喂，冇試過喎。你陣間落去揾達永先啊！呢個我落去攞走佢啲嘢先啦。俾我行落去先啦。落去先。你要唔要呢個公仔啊？模型啊？俾你啊！送俾你啊！關師傅。